咧，今日嗰日想問翻你少少，即係其實動作指導咧，我諗你喺80年代尾嗰陣年代初都開始係自己出嚟自己做動作指導啦，係咪？咁佢好似即係我記得表姐你好似第一集同埋呢個不脫襪的人咧，你都係即係幫阿張堅庭導演、阿陳友導演做呢個動作指導啦，或者動作導演。其實嗰啲好似真係唔係用動作嚟做賣點嘅戲咧，你點樣幫手呢啲就其實？嗱，嗰啲係動作指導啫，係我覺得動作導演咧，我希望即係大家都緊手啲，因為導演要兼顧好多嘢嘅，咁啊，我覺得嗰陣時。動作指導嗱其實都係一個好好嘅里程嚟嘅，因為80年代我入洪家班已經好快已經做幫手套招嘅，咁就到90年代咧，因為嗰陣時都唔係叫佢自己出嚟嘅，因為好多時二友咧，即係陳友同張堅庭咧，其實都係咯，頭先數少咗呢度。係啦，富貴列車都有，佢哋都有份拍㗎嘛，佢幾多導演？咁佢哋有啲系列咧，就係表姐你好嘢，同埋不脫就咩人？其實保和嘅好似都係咯，都係嗰啲機構。咁就問題就係話，我唔係拍住大哥做副手，自己出嚟孭，就有一個另類壓力。因為以前度招度到諗唔通條橋，跟住得啦，大哥搞掂㗎啦。大哥諗晒㗎啦嘛，你只不過刺激佢。即係如果自己走出嚟咧，係最尾都係要條橋通唔通，你要解決咗佢，但係點拍法？咁呢個真係一個好里程。因為當年點解兩位導演會揾我咧？我記得係因為嗰陣時同陳友都同張堅庭都幾啱傾嘅，因為拍《富貴列車》之餘都有傾偈，都覺得呢個小朋友幾落力喎，都有啲新思維喎，同埋張堅庭中意我個幽默感，所以嗰陣時阿挺就係中意我有即係。有啲年青啦，有啲新嘢啦，我唔係淨係一味打。亡命鴛鴦都有。亡命鴛鴦咧，因為嗰陣時就同阿彪哥同阿元華嘅啫。咁就嗰陣時都考慮好耐，因為自己走出嚟係大壓力嘅。但係好在就係唔係話純動作片咧，就慢慢輕輕地俾我孭一步先，咁就好啲嘅，好啲嘅。咁幾開心就係我中意表姐你好嘢㗎，即係而家拍唔翻㗎啦，無論題材，同埋而家識寫喜劇嘅人唔多，我好中意阿挺嗰啲幽默感，劉鎮偉嘅幽默感。咁我而家係見唔到嘅，即係唯有係睇翻周星馳啲戲咯。其實以前好多人識拍呢啲，係咯好多。我希望其實我都希望可以同啲年青，尤其編劇識唔識寫。即係寫到出嚟就起碼我哋唔好得一煩咯。以前哇，你哋同咗一班亦都係阿黃炳耀大哥，哇，真係司徒卓漢，嗰啲真係好正，司徒姜先生嘅曲星片，好好嘅。因為司徒卓漢同埋 Barry 咧係長期24小時喺現場咧傍住大哥，即係跟場。即係大哥一諗唔通咧，佢一句對白，即係所以你睇到係 Barry 有 Barry 嘅格嘅，保和。五福星啲嘢係全部佢嚟嘅，即係我以前僆仔就好多對白都係好深啊，問心都係呢啲都係 Barry 寫㗎啦，開心嘅。咁後期影響到我到拍《旺角黑夜》咧，都好多人問我，喂，你啲手法點解你冇洪金寶影子嘅？因為洪金寶影子一定係即係你要諗。100幾廿個理由，啲槍冇子彈一掉低又要打一場㗎嘛。咁你咧又，不過我覺得以前我做過，同埋而家啲戲，我希望係咁樣拍，同埋我又遇到一啲導演，佢係好想拍實淨嘅，即係譬如小寶同我講啊，呢套戲我最多開6槍嘅啫，同埋我哋睇報紙有幾可匪徒與差人開槍接近1000飛咁樣，好少㗎嘛。咁你如果要拍一套實淨嘅戲，咁如果唔係乒乒乓乓咁樣，你唔數子彈就唔使換甲嘅，咁就已經做咗好多年。咁我就嗰幾年咪諗好多呢啲，所以旺角黑夜開始，我就由冇乜爆破、冇乜開槍，我諗另外一啲動作咯。咁亦都喺另一都，我覺得幾開心㗎。即係門徒嘅斷手啊！旺角黑夜嘅撞到啊吳彥祖爆晒光啊個門鎖啊！即係依個係另類嘢嚟嘅。即係我覺得香港動作電影應該都要包含一啲咁嘅嘢，
即係拳腳功夫刀劍有人做緊啦。咁我係咪都係一份子咧？咁我覺得可以係一份子，但係我覺得動作電影香港動作電影，即係而家你睇韓國電影都，哇嗰個好有力啊！嗰啲黑幫電影咧，而家我哋香港拍唔到嗰啲咧，其實而家我哋90幾年係做緊㗎啦，係咪？即係其實唔係做唔到喎。嗰陣時有幾部戲我自己都好滿意。10幾年前嗰啲咩東尼渣，其實我哋香港好早已經有。係啊，即係我都好滿意。即係人哋有人哋嘅做法啦，咁其實你哋大有人在㗎啦。同埋我覺得香港電影如果要有百花齊放，即係好似翻以前咧，唔係得翻而家香港啲所謂本土電影啦。咁我覺得商業戲都要有嘅，都有動作片啦。動作片唔係淨係葉問啦。咁我覺得旺角黑夜啊，譬如我寒戰啊、風暴啊，我係好想有個格咧，唔係淨係韓國而家做晒呢啲嘢啊，我哋香港你俾資源我哋，國內好多個 PowerPoint 個 TED 佬啊，你香港要揾翻啲人上咗大陸咯喎，個 TED 佬最長嗰個最 fit 嗰啲喺晒大陸，因為香港冇人夠膽用，點解唔用咧？係咪？即係你用嗰班人先係狀態啊嘛，所以我好中意喺香港開戲嘅。所以我哋前家班有班飛車，我就最開心。有班年青嘅動作指導，你肯用前家班個名嘅 very good。但係我無論前家班咩班都好，你都係香港動作演員特技工會嘅人，係咪？咁咧而家所以另一個訪問我都有講就係。佢有講我喺金馬獎攞咗車手，其他嗰兩位唔係好熟，咁就恭喜我。咁其實你睇下，我呢幾年我譬如提名又好，攞獎又好，我個提名咧，我唔會淨係得我名嘅，我會有鄧瑞華啊、阿輝啊、海棠啊，海棠，因為我同阿海棠佢哋分析啊，嗱，我可以淨係用自己名嘅。啲大哥俾我嘅傳統都係自己名立咗佢，我都未攞你啲嘅嘢，但係我想同你分享，因為今日我有能力可以帶大家去一個唔同階段，人哋認啊有呢個年青人啊，佢拍開同錢嘉樂拍《寒戰2》佢都有份啊，下一步係揾你嘅啦，即係呢個心，你覺得我傻又好有咩？即係我唔會話我都未揾夠，我仲要益你啊，但係。你睇下呢幾年就要靠呢啲人，我唔係做晒噶嘛，有啲細製作，唔通除非我係咪都接啦，係咪？啲細製作就要靠呢啲，你都唔捧啲新人出嚟，即係呢幾年就你睇到好多新嘅指導出嚟，嗰啲香港人就係最大問題就係啲老闆北移咗，冇人去投資呢樣嘢，咁而家好多時都啲 budget 唔夠，啲 budget 唔夠，你仲請唔請到洪金寶、袁和平啊？係咪？甚至乎我哋呢代啊，林迪安啊、弟弟啊，你哋都唔平噶嘛。咁又好需要有啲新嘅人。我成日都話：你唔好收咁貴住啊，因為你哋而家嘅職責咧係負責，我哋已經翻唔到轉頭嗰啲。因為好多新導演都需要，咁你哋咪上咯。我就話你哋唔急㗎，實係到你哋嘅。我同海棠都係咁樣分享，因為好多時都好多。譬如之前啱啱成立10幾年前，見到好多西片嚟拍，都未必會揾佢。我話唔係你儲咯，因為而家你嘅起步，你諗下你之後係你哋嘅啦嘛，我哋要退嘅啦嘛，個會又好，個市場又好咁。我都想問下係咧，你講吳海棠先生就你同佢真係都合作好多啦，即係車手啊、逆戰啊、或者風暴啊嗰啲咧，係啲寒戰喺香港咁合作地點，或者去到馬來西亞點樣去報街，點樣去畫發嗰啲飛車場面？反為馬來西亞易啲，逆戰我哋即係要拍嘅嘢都拍晒㗎啦，喺 Golden Triangle 最旺嘅地方。香港反而仲煩啊！香港煩，香港因為你地少啊嘛，你馬拉都好啲嘅，因為馬拉。你同警察易傾啲嘅，去借俾你一個，即係政府啊，唔係淨係警察。咁香港因為好多部門要涉及啦，對咪？咁我哋都盡量去做啦。咁其實同海棠，即係我好開心就係有帶動咗一班年青人咯。海棠係有我旺角黑夜嗰陣時，佢其實係一個漂移喺黑夜嗰度一個小朋友。
咁我就同佢分析話，不如你幫我拍電影，就唔使再拍做完啲嘢之後，你都冇 record。一來啦，二來你做完之後，你警察嚟你又走又驚。所以旺角黑夜有個好得意嘅情況，我仲記得嗰日喺凱旋門出邊，即係而家圓方嗰邊，嗰時未有咁多大廈，好靜嘅。咁嗰度又拍一場漂移，就係李燦森出場俾人撞死嗰場。咁我就好大膽用咗佢，因為我喺街認識嘅啫，一個汽車雜誌，佢玩漂移喺黑夜嗰度要走鬼嗰啲咧。我話你不如幫下我，因為嗰啲咧我哋封晒路，正統申請。咁你嚟咁啊，佢就嗰晚佢都唔慣添，因為我哋拍呢啲嘢通常都要捱夜，捱到差唔多，我哋拍晒啲文戲先到佢哋捽住隻眼埋位，跟住佢埋位啱啱有交通警嚟，佢哋想走喎。咁話定啲嚟，我哋申請咗，咁阿 Sir 又好啊，知道咗，喂，使唔使我哋幫你封路啊？咁啊唔使得㗎啦 ，Sir， 你如果你得閒，你喺度睇咗我哋自己，因為我哋自己實安排好晒。因為我拍呢啲嘢咧，我一定係安全至上，因為我驚影響到有一個人為我哋拍攝而撞咗車或者有生命危險，我哋之後難拍戲嘅啦，我哋點申請啊？係嘛？咁所以我哋安排好晒，好有經驗嘅嗰幾年，逆戰之後啊、韓戰啊、風暴啊、中環不打界，好有經驗。咁就完成咗個鏡頭之後咧，佢同我分享就好開心啊！佢交個咩咁開心？我第一次漂移咧，係見到差人唔使走鬼嘅啫。咁我咪係咯，幾好嗱！我哋正途地申請，又為業界做啲嘢，同埋你呢啲係 record 去咗光同嘅影度，唔使喺度口噏。你知唔知以前好多叔父同我哋講，以前咩3樓跳落嚟唔使貪面，我哋當啲叔父吹水嘅啫。你而家幾好？外國人咁樣幾好啊！外國人最好係乜嘢咧？乜嘢都喺個 record 度 interview 係咪拍晒俾你睇，攞個咩獎？依家你做呢啲嘢，咁喺嗰陣時開始形成有錢家班嘅雛形咯。佢哋好想拍戲，咁我就第二步就係兄弟啦，去咗泰國啦，就請咗，因為當其時未係好熟嘅佢哋，咁啊請咗泰國嗰度，因為泰國嗰個水準都好高嘅，因為拍好多西片同埋拍好多廣告。咁佢就開咗眼啦，即係知道哇好多器材係可以咁樣㗎，咁啊可以咁樣改架機器車啊咁，所以翻到嚟佢哋有咁嘅興趣，咁啊逐漸形成呢樣嘢。咁喺呢幾年都有幫佢哋同政府去丟一啲嘢，譬如機器車個合法性啦，因為以前好灰色地帶㗎嘛。咁做呢啲嘢咯，一路做呢啲嘢，咁我好慶幸而家。呢幾年睇到，即係唔使樣樣都煩我啦。咁佢哋自己都獨當一面啦。咁好開心咯。咁因為呢樣嘢唔係淨係錢嘉樂用到噶嘛。我又唔會話自己清咗一班人，淨係喺我度先準出呢啲絕招。咁你哋好多就譬如你邱禮濤又用到啦。咁啊，佢會拍下陳木勝啲戲啦，莊文強啲戲啦，即係好。即係呢個其實就係香港電影嚟咯，係，即係好似我覺得，因為而家近期嘅動作片咧，香港就開始用好多電腦特技啊。咁好似你咧用你錢嘉班，你會點樣去考慮？即係用唔用威亞？點樣幾時用威亞？幾時用Chroma Key 啊？咁樣睇。我會用，的而且個電腦特技會將你個天馬行空咧可以更上一層樓。但係有時你，所以我有時有幾個論壇我都分享。因為有呢個科技咧，你唔好實在，你要識用啊！即係等於以前人類發明咗槍啊、刀啊，你用得唔好就殺人，用得好啊，我幫人可以做手術，係咪？睇下你點用咯。咁特技一樣嘅喺我眼中，即係佢可以幫你以前唔敢諗嘅嘢，譬如我哋韓戰將條天橋錄咗佢，或者風暴將個北大街，我喺現場會拍啲，但係我現場拍唔到嘅嘢咧，我可以錄咗佢，封一條街1:1咁樣封出嚟，拍細膩啲，拍細啲，咁真真假假翻嚟咧，你成場戲咪呈現到咯。因為以前我同阿邱禮濤或者同鍾少紅我都拍過一啲偷拍嘅嘢，我喺物華街打劫過5間金鋪，悍匪陰頭啊！米醬又打劫過幾間金鋪，
70幾人10幾架車爆炸，封晒成條街。即係嗰陣時一來又嗰個年代又冇乜追溯事後追討啦，二來嗰陣時冇得申請啦，大家膽薄膽啦。物華街打劫五金鋪真係膽薄膽嘅，但係而家唔係咁樣拍戲方法啊嘛。咁而家我可以喺現場，我理想啊，即係譬如我拍風暴咧，我喺必利遮士街一路打落去北大街咧，我係封咗6、7個禮拜嘅禮拜6日嘅，因為平時佢一定唔借俾我哋。我係分段咧，分晒 shot 咧，我喺現場一定要封街拍一啲嘢。北大街我都拍咗2日嘅，啲演員拍到我嗌 cut，佢哋都仲開緊槍，因為佢哋腎上腺上升咗。有幾可封晒成條北大街俾你係咁開槍，呂良偉啊、林家棟啊。咁我會係希望喺我個思維，因為你做一個創作者，你就有呢個責任去。而家個科技用幾多，幾時用幾長？我喺北大街，我喺現場會拍一啲我需要嘅嘢，但係我唔可以封晒成日，我要到手嘅嗰2日要到手噶啦，其他我啲後補。咁我當你覺得喂會唔會假㗎？我就俾啲真嘢你睇，我哋好有誠意㗎，我真係飛去西班牙俾啲牛撞架車㗎。所以《使徒行者2》咧，我喺西班牙咧，佢哋話想奔牛節加飛車，我話好啊，我幫你諗掂佢。佢想奔牛節先嘅，我話加埋飛車，即係唔好淨係，即係我想係有個使命就係香港電影其實仲可以拍呢啲嘢，有啲瑕疵啊，但係你繼續拍咧係越嚟越好嘅，冇理由越嚟越唔好嘅。而家因為太耐冇人做呢啲嘢啊嘛，想畫隻牛，大家都冇信心，會唔會假嗰頭啊？我話假都要畫，你而家唔畫，你以後仲假。成件事唔係我哋嗰80、90年代偷拍完唔夠 shot 嘅，唔夠 shot 照相啦，以前得噶嘛。咁而家要係個戲文噶嘛，所以我好多時我都要補翻一啲特技 shot 咯。綠布景咧同埋 CG 咧係我哋做特技做動作導演或者動作指導一個非常好嘅 partner 嚟嘅，而家缺一不可嘅。不過問題你點樣處理佢咯？呢個我拍大武生嗰陣時，我幫洪金寶大哥再做指導咧，佢好好嘅，佢教我點樣，即係佢唔係教我嘅，嘉樂嗱，我下個 shot 大 S 咁樣，你之後點接？咁我講咗佢，嗱我會咁接先至攞到獎嘅，咁樣嘅，即係嗱呢個大哥對我幾好係咪？開心。咁好似你嘅角度，你覺得即係而家即係動作設計同埋動作導演啊呢兩個位咧，係咪有咩分別咧？你自己覺得其實而家？我哋做動作設計出身、動作指導出身先咧。當然咧，我成日同啲細嘅分享嚟，你唔好嚟到講晒自己想要啲咩先。一套戲當個仔個導演先係爸爸啊嘛。嗱，我哋嘅責任咧，人哋要乜嘢，你唔好越權，係咪？你叻嘅咪自己做導演咯，係咪啊？呢個好公平啊嘛。咁嗱，而家我做到今日我有幾個部分嘅，我通常都係以一個動作指導嘅身份去咗先。你需要乜嘢？因為套戲係你噶嘛，我只不過我啱唔啱用，都通常都喺香港一定識噶啦，都傾到偈嘅。即係我幫唔幫你哋先？嗱，家樂仔有家樂仔嘅嘢㗎。嗱，最緊要唔好因為熟啊，因為我幫到你嗱，我有咁嘅見解，咁你嘅嘢我一定要喺你個範疇嗰度去變嘅，我唔能夠得㗎啦。到拍打你行開啦，食碗等麵啦，咁樣我搞到嘢，咁樣唔得嘅喎，甩通我哋叫做係咪？動作指導個起標位先，因為我成日同啲細都係咁分享，唔好越權，因為人哋都唔係要呢啲嘢，你到天花龍鳳係咪？又乒乒乓乓爆炸，因為人哋爾冬陞導演都中意實淨，用個門鎖都好恐怖過你爆炸啦，咁啊係咪啊？咁你要諗。咁而家做咗動作導演咧，就有啲導演咧，佢譬如有啲場口，佢需要你兼顧多啲，即係譬如《使徒行者2》。佢又有個概念，我想去奔牛節有場打，咁我會幫佢策劃一場，我加埋飛車，我同你睇景，今日拍啲咩嘢，聽日拍啲咩嘢，因為有飛車，嗰啲車用啲咩車，啲鞋會唔會阻住呢場戲？咁我做埋嗰個導演嘅嘢咧，咁我就的而且確係好願意接受添，咁啊。
咁所以同阿 Jack 導演咧，即係使徒行者嘅導演咧，我哋好好合作嘅，佢好明嘅，同埋我有時我拍打咧，拍文戲我都會嚟參與，拍打咧我希望你都喺度，唔好淨係一拍打你，我就好惡噶啦，你唔好嘈我就最好噶啦，係咪啊？咁唔使兼顧你哋啲意思啊嘛，咁但係我想成件事係咁咯，所以而家我會動作導演咧，我會兼顧多啲嘢，我會幫你諗埋個 schedule， 幫你諗埋個行程，拍晒俾你，你喺隔離開開心心陪住我一齊拍得噶啦。咁動作指導我就跟你個方式，你嘅嘢咯，即係兼顧嘢少啲咯，所以又唔同嘅，我覺得。咁最後一個問題啊，真係都成日講噶啦，就係即係香港動作嘅電影啊，即係點樣可以有啲新嘅轉變，但係又可以攞翻自己獨有我哋以前嘅特色咧？其實咁你咪頭先我所講，你一定要有啲新人出嚟先咯。大家，因為我前嗰排先同大家分享，我同成龍大哥都有分享。我係呢幾年先夠膽同佢講呢啲嘢。即係我同大家分享就係，我哋香港唔係冇人才嘅，仲有嘅。不過問題個市場去咗邊？而家香港最大問題就係香港冇投資者啫，即係投資都會翻去國內。咁你喺國內唔多唔少，你好多嘢都會諗翻嗰邊啲人才。咁香港啲人才就係希望，點解我哋話成日都佢會希望喺香港開戲？你香港開戲啲人先有機會去，即係一個運動員先有機會去比賽，有比賽先有狀態噶嘛，係咪？咁頭先第二個樣嘢就係你一定要有新人湧現咯，因為你家樂仔當年張堅庭、爾冬升，你人講林超賢揾你，因為年青啊嗰陣時，有啲人嘅諗法，啲大哥已經係去到另一個層次啊！你唔打唔撞就有啲咁嘅幹勁啊！咁而家係我哋都成長咗噶啦嘛，呢啲就係後生仔啊嘛，所以我覺得就多啲後生仔，所以我呢幾年我一定要多啲後生仔做，係咪？我俾個理由自己啊！呢啲戲你唔接嘅咧，俾人做下啦，係咪？你冇得霸噶嘛？呢個我都未揾夠，唔可以有咁嘅心態。咁一定要有，同埋我覺得佢嘅出身你係有幫過嘅，你都引以為榮㗎嘛。佢跟邊個㗎？跟邊個㗎？咁你跟我哋都幾好啊，有出頭。唔通你想話跟親佢都死啊？冇運行啊，係咪？所以有時我都會諗都會諗埋大家。好，咁今日真係好多謝家樂哥。Thank you。就等我哋下次再見啦。好，我哋睇下有機會再同阿家樂傾多啲。好，thank you。